考慮啫，兒女婚事，求求其其啦。長國佬，三公子，你見我父王可曾搞妥我件婚事啊？妥晒咯，妥晒咯。點啊？不過不過點咧？原來你父王早就決定，決定係咯，要啊。吓？哦，咁遠征姐姐，父王又點樣安置啊？我做你阿嫂咯。做咗我阿嫂？係，我得到三公子你做我個女婿，我都唔知幾歡喜。我要翻去準備多啲嫁妝，免失禮儀啊！好女婿。唉，霹靂一聲，如雷歡意，橫來為劍斬情絲，欲哭不敢笑不成，此際神魂亂意。敬安，我要去揾佢，我要去揾佢。三弟，你想去揾邊個啊？你係唔係想去揾阿遠征啊？父王已經宣布阿遠征係你阿嫂啊！佢係我阿嫂，你係唔係仲想揾佢啊？你唔怕父王知道？三弟，父王言出法隨，你都素知佢嘅脾氣。細佬保重下啦，何必為一個女子破壞我哋手足嘅情誼？手足情誼？敬安，快啲扶三公子翻嚟休息，我要籌備我嘅婚禮。哦。公子，哎呀，我越來越冷，漸覺不知小父王咩事啊？你度因為魏王宣布你同大王子成親啦。呢啲藥膏啊！敷好啦。三王子，藥膏啊，起身飲啦。外頭做咩？啊？點解鼓樂喧天？咩事喎？敬安，外頭做咩嘢啊？今日唔係大王子成親咯。敬安，點解大王子成婚你都唔話俾我知啊？
娘娘吩咐，佢話三王子有病，叫唔好驚動你喎。我有病，我病，我胃逼我病，我一定要見下佢。快啲攞衫嚟攞衫嚟我啦，去啦！你快啲到我睇下啦。阿王子，你唔好去啊！你去親娘娘會怪我噶。怪你？如果怪就怪我係。快啲攞個鏡嚟我照下。去啦！點解我睇唔到？我望唔到噶？唔通我眼花？我梗係眼花，我唔會，你個開啦！我嚟遲咗咯。哎呀，子健，你出嚟做咩嘢啊？你母后吓，我想出嚟恭喜啊大哥大嫂啫。好啦，你哋叔嫂初次相見，咁你就行翻個禮啦。大嫂，恭喜你鴛鴦福祿，福祿鴛鴦，多謝啦！你自己保重下，三叔自己曉保重啦。大嫂你，唉，阿子健，呢雪風猛啊，你翻入去唞下吧啦。我你乜嘢啊？去啦，入去唞下啦，唔好多講啦，去啦。哎呀！小姐，萬福。尼羅，你們外邊侍候。令明，